係啦，時間嚟到下晝4:09啊，我哋同趙博士咧依然用手機連上線啦。咁時屆中秋嚇，大家每個我哋華人心中咧對中秋都有一個團圓嘅概念。咁其實團圓咧最大嘅，我覺得一個即係大家相聚啊，親朋好友相聚，最大嘅一個令人覺得幸福嘅原因係乜嘢咧？即係我哋平時工作又好學習又好，係會令到有陣時我哋自己會覺得周身疲倦嘅，係會好攰嘅個人。但係咧，我覺得好似逢年過節，佢嘅最必要嘅地方係邊度咧？就係當一家人團圓嘅時候，或者親朋戚友聚會嘅時候，可能大家都係喺度食緊嘢啊，講緊笑啊，分享緊一啲日常嘅生活。但係咧，唔知點解，好似係一個充電嘅過程一樣。因為呢個過程完咗咧，就令到所有參與者都會覺得，哇！我好似重新又插滿晒電啦，我原來重新又充滿晒啲 energy 啦。誒，究竟點解會咁樣嘅咧？博士同我哋講講個攰字究竟喺我哋嘅數據方面有乜嘢嘅顯示咧？哇，攰咧真係好多好多嘢嘅，因為攰可以令你諗起咧，即係咪你懶咧？一定係懶啦，懶所以成日嗌攰。你聽過呢啲説話未啊？係咪啊？呢個係雖然有人講，但係攰咧係有佢嘅根據嘅。有其中一樣嘢咧，當然啦，你啱啱講起家人。我哋有呢啲節日嘅時候，當你同家人好嘅時候，哇！即係人哋話老虎都可以打幾隻，就係咁解，充滿力量。家人係個 energy source，係因為第一你唔出現咧，就唔係好意思嘅，係咪？我哋有文化嗰啲咧，你真係唔能夠唔出現。調翻轉。冇文化啦，唔出現咪唔出現咯，唔去咪唔去咯，全部都唔去，咁啊到攰嗰下咧，就冇嘢托住噶咯，就瞓就瞓，瞓完咧又如果瞓完唔知醒啊，瞓極都繼續瞓落去，其實係可以嘅。咁一路瞓就發現咗，咦，好似唔係好得咁啊！所有嘢都調轉晒，我相信。聽緊呢度嘅朋友，你都試過啲嘢調轉啦。其實調轉好易嘅咋，但係成日調翻轉嘅調轉咗嘅情況咧就難啦。有啲藥咧，你食咗都可以調轉你嘅，譬如啲過敏藥啊，食咗之後咧個人係好攰嘅。有冇試過咁啊？你會發覺有啲心臟病藥食咗咧會令個心跳慢咗。當堂 low energy 嘅，但係啱啱照佢講嗰啲咧，哇！嗰啲係唔同，嗰啲係你知道要去嘅，你知道去咧有嗰啲禮貌，有嗰啲禮儀，有嗰啲文化，無論幾攰，你去咧係好嘅，因為咧，當你一有件咁嘅事咧，有件咁嘅 grouping，你嘅身體啲荷爾蒙。就係可以令到你哇一齊笑，一齊關心。呢兩個荷爾蒙咧，一個叫 oxytocin， 另外一個叫 dopamine 咧，哇！直情可以咧叫做解咗平時你有壓力嗰個荷爾蒙啊。cortisol 係一種壓力荷爾蒙，你覺得好攰，哇！唔知點可以繼續。但係當有家人咧，就算家人要做嘢，譬如你估去嗰啲所有嗰啲節目都要有人安排，要有人整，但係就係因為有個責任感，一齊做就可以解決咧冇方向針嗱，冇個方針咧，你冇咗方向感咧，你其實係好易去攰嘅，因為你諗下，抑鬱、唔開心、失戀、
都可以搞到疲倦㗎。首先係搞到你瞓又瞓得唔好啊，食又食唔飽啊，咁嗰啲啦，係咪？咁啊，飲酒又會令人攰嘅，因為飲酒會亂晒個身體裏邊嗰啲次序啊嘛。咁仲有咩可以令你攰啊？就係作病，感染咗啲菌，記唔記得嗰陣時感染新冠咧，或者有流行性感冒啦，有傷風啦，呢啲咧可以令人攰嘅。但係你所有喺出邊嘅人感染個肝炎 B 或者 C， 認識愛滋病、認識疱疹，呢啲全部都可以同攰有關嘅。飲多2杯咖啡，哇，可以成晚通宵，但係之後亂咗，或者開始發現咗差極都唔係咁好嘅。咁有啲人咧，即係一生一世喺度捱到去到一把年紀啦，發覺不嬲都冇乜問題啦。而家咧唔知做乜嘢瞓唔到覺，瞓幾個鐘頭就醒噶啦。嗱，呢啲就係個身體咧，身體老化咧，又係會年紀荷爾蒙，又係會影響一個人攰、睡眠質素同埋你攰。咁仲有乜嘢啊？仲有啊，藍燈、手提電話、電腦，仲有空氣嘅污染。特別住喺美國，好多時候我哋好少出去。即香港唔同，你都會出下街啊，食下飯。美國去邊度食飯咧？揸車，揸到車入咗裏邊，揸翻車翻屋企，咁就好易咧。個空氣環境咧，可以令你攰噶。開住部電腦，一路噴緊嗰啲電腦風出嚟。咁所以你諗下，好多嘢可以令你攰，但係唔係好多嘢咧。好似年年好在有個中秋，年年都起碼有個聖誕，有嗰啲節日咧，可以幫你解咗，即係解咗個 pattern， 解咗嗰個咧，即係冇方針。有啊，因為有家人。我哋係咪要嚟一嚟廣告啊 ？OK， 好，得唔該晒，趙博士。稍事休息，我哋廣告之後繼續健康大水。一定要玩全面㗎，奧聯永威櫥櫃建材專門店，升級全新概念，多功能合一，新設計櫥櫃，石材更新穎，配合不同家居需要。奧聯永威建材14 Avenue 1501號510-533-2625。最近息口入緊，本身年份咧一年嘅太本啲咧，我就事事為客人着想，揾 Angie 傾下啦，電話415-335-8，415-335-807。中秋節到啦，蟲草城特別挑選多款嘅應節好貨，陪你歡喜迎佳節。蟲草城精選跟裝，重點集特價1280蚊起，即送澳洲葡王鮑魚一碗，迷你紅燒鮑魚禮盒，中秋優惠價100蚊10碗。4.9墨西哥急凍黃油鮑魚120蚊7磅，南美沙參100蚊3磅，裝送罐頭鮑魚一罐。南非糖心鮑魚買2送1，正裝新會陳皮金普茶買1送1。塔布龍眼肉就10蚊2磅，凡購滿100蚊以上即送普洱茶1餅。平安醫保代理，三藩市灣值得信賴嘅醫療保健專家，我哋擁有超過10年經驗嘅專業醫保顧問，識各類健康保險產品，並以你最熟悉嘅為同你嘅家人找到合適嘅醫保計劃。關於投保開放期將嚟到，對譬如紅藍卡有疑問嗎？歡迎親臨聖安醫保代理或致1888-3239聖安醫保群，為你將醫保選項化繁為簡。你有冇聽過乜嘢係暗網啊？聽過電視都話喺地下網絡嘛。咁你又有冇聽過星網？冇錯，令你進入星空般璀璨、視聽資訊一體化嘅星島中文電台網絡世界，入新紀元。即係你點連入星網㗎？暗網就難入啫，星網人人都可以連接，人人都可以進入，只要你擁有一部手、一部電腦或者一部星島 WiFi 機，隨時隨地都可以進入星島為你視聽資訊一體化嘅星網元宇宙。正喎，玩條 E N 嘅枷鎖，告別單聲道播。下午全新嘅播節目
只有星島網上先可以收聽。下載星電視手機或者購買星島中文電台 WiFi 收，會有一系列嘅獎金同獎品等緊你啊！全程請致電650-808-8888 650-808-8888。好，博士，我哋準備開始第二節。第二節我哋有整整10分鐘嘅時間。好啊，好啊。數據背後嘅健康物。係啦，4:19，我哋翻嚟第二節嘅健康大數據。電話嗰邊依然有趙博士嘅，同大家解釋下我哋嘅疲勞啊、攰呢個字。係啦，攰啦呢個字咧好得意，因為你一諗起咧，我哋頭先啱啱講起中秋節咧，當你諗起一家人，諗起面子啊，面子好緊要㗎。你唔好諗住面子咧係要係負面嘅，面子有好嘅面嘅，因為大家都睇住對方，大家都努力緊，大家都係比較緊時候咧，你好難去即係你如果唔係真係攰咧，你唔會嗌攰。到真係攰嗰啲咧，咁就睇佢咩事幹清楚啲。咁你都聽到啦，頂硬上點嚟嘅咧，都係廣東話度嚟嘅。咁所以咧，當你睇到真係去到攰咧，真係唔使出聲都見到嗰樣嘢，咁你就開始諗下，咦，飲唔飲得夠多湯水啊？因為唔夠水分可以好似攰咁噶。食唔食得夠多嘅抗氧化？啲生果又夠唔夠啊？呢啲咧可以令到你可以做嘢做得順利好多。肉類可以令到你肉類同埋一啲好啲嘅蛋白質咧，可以令到你嘅血糖平衡好多。食魚咧對個腦消炎又係好有用。鎂啲嘅成分咧可以令你精神冇咁緊張。鐵質、維他命 B12 製造紅血球嘅，即係製造出嚟個功能更加順利好多。同埋如果有貧血咧，可以減低貧血嗰啲同攰嗰啲關係。但係你諗下呢啲嘢，自己平時自己處理咗，就唔會攞出嚟啦。所以家人節日幾咁緊要咧？因為你諗到個 bonding，呢啲嘢唔好提啦，自己搞掂佢就算啦。好多呢啲咁嘅角度你身體裏邊啲細胞聽到噶嘛，你冇講出嚟啫，但係所有細胞都會齊整整做好自己。調翻轉，當你冇節日，當你又唔理即係唔會諗啦，唔諗即係細胞都聽唔到你諗呢樣嘢啦。咁變咗就唔使做俾任何人睇噶咯，唔使有面子啦，唔使做俾人睇，咁個身體咪好都唔使睇咯。咁有啲地方係會放屁噶，消化能力系統都差咗，就係因為個身體係要知道佢有方向感嘅。咁一齊食飯咧，其實呢個係一個方向感嘅嘢嚟緊，即係好多人就話，睇少佢一齊食飯，一齊食飯係製造緊啲好正好有用嘅營養成分，又唔使錢買嘅。但係你硬係同自己食飯咧，好唔同嘅。有本書嘅喺出邊講話，千祈唔好自己食飯。嗰本書咧係英文人寫嘅，咁就講起咧做人咧
就唔好做到咧，要搞到自己同自己食飯。咁佢用個咩角度講咧？就係人同人嘅關係好緊要。如果啲人情世故啊嗰啲嘢咧，我哋全部唔理啊，面子又唔理咧，咁啊真係仲可以有咩方向感咧？即係裏邊就係咁講。如果所有嘢都係當係交易嚟嘅，好似我今日同你哋做嘅，我唔走去講啲有 feel 嘅嘢，講啲有感覺嘅嘢，走去一二二咁講出去咧，譬如數50隻藥容乜易啫？咁但係你哋又難聽，我又講得好聽，咁變咗咪冇意義咯。有意義咧，就真係除咗一齊食飯，最好就一齊傾偈，一齊有啲笑話。呢啲咧喺傳咗好多百年噶啦，就話攰啊，做下呢啲嘢咧，呢啲唔使錢嘅藥，但係又好有效嘅嘢咧。好有感覺㗎。咁如果去開教會啊，去開一啲地方咧，發現啲人一齊唱歌啊，咁你唔信教都唔緊要，去卡拉 OK 一齊唱歌。總之唱歌唔使講嘢，唔使諗嘢，因為啲歌詞已經喺晒度，已經講埋俾你聽。但係今次就嘗試講翻啲歌詞出嚟聽，哇！咁啊真係有啲唔同㗎喎，唱歌笑。講説話、溝通、傾偈，呢啲全部啊，平時咧唔好淨係得個做，多啲有啲節日咧，多啲用下呢一種方法咧，其實少好多病，少好多疲倦啊！因為個身體啲細胞係聽到呢樣嘢，你點睇啊 Rainy？ 嗱，若果用我哋最早嘅老祖宗嘅一啲教訓啊。我哋成語都有講啦，叫家和萬事興。點解咧？其實你諗下呢句説話嘅奧義，咪就係你一家人齊齊整整，大家開開心心嘅時候，就會令到咧你成個屋企嘅無論運氣又好，乜嘢好會順順利利，係一個好 positive 嘅一個因素嚟。但係佢嘅條件就係所謂嘅家和，你即係話你一個和諧之家。點解佢會萬事興咧？咁我估就係同趙華正話所講嘅。例如你經常和諧之家，經常嘅一齊嘅聚會，啲家人經常群埋一齊嘅時候，你咪喺度 charging 緊你啲 energy 咯。你咪佢係一個 energy source 啊嘛。正話都講咗啦。咁你話啦，一家人咪就會有更加正面嘅一啲反應咯。可能佢嘅身體好咗，咁佢嘅事業自然會好啦。佢嘅學業自然會好啦，同埋人哋垂頭喪氣嗰陣時，佢永遠精精神神。咁當然啊，得到上司嘅賞識啦。呢啲我覺得真係好早以前我哋中國嘅文化裏面就已經滲透咗咁樣嘅一啲道理喺裏面啦。咁當然而家道理變咗數據咯。係啊，啲數據就係真係俾我哋睇到嗱，譬如其中一個數據咧，話點解一個人成日攰咧？就係因為佢好多壓力，好多擔憂。但係如果你係一家人走埋一齊，大家去承擔嗰啲擔憂，唔係一個人孭晒啦。咁啊已經好似你講話家和萬事興啦。飲酒，哇，真係好傷身。通常都係一個人飲啊，或者飲嘅都係唔係悶酒。係啊，悶酒係啦。係啦，唔係喜酒係悶酒咁啊！咁你一家人，你唔會做呢啲咖啡因咁樣，你真係好少一家人走去話一齊飲4-5杯咖啡，唔會做埋。即係有啲嘢咧，一家人走出嚟咧去做咧，係唔做呢啲嘅。手提電話、電腦影響睡眠嘅一家人，你又好少會咁樣嘅喎，即係話各自各對住個電話咁一齊做乜嘢咧？咁所以咧，同埋瞓覺啊，瞓得唔正常時間，你又好少一家人去咁做喎。所以咧呢啲咧，一家人家和萬事興係好犀利嘅樣嘢，因為你一齊做，一齊個文化，同埋你知道對方關心，你先會有呢啲日子咧，好多病痛都少咗噶啦。
係咯，即係經常咁樣嘅一種交流形式，大家面對面 face to face 嘅咁樣嘅交流，喺呢個過程當中，我覺得已經產生咗好多令人覺得幸福嘅一啲因素。你嘅身體可能會分泌出一種中文叫多巴胺啊，我唔知英文叫乜嘢啦，就會令到你個成個人咧，我個精神狀態係好好嘅，係因為你 relax 啦，你係放鬆嘅狀態啦，同埋你同一班你認為呢個世界上最安全嘅人喺埋一齊啦，你會見到你日日想念嘅至親啦，咁呢個時候你嘅身體自然會做出一啲好 positive 嘅反應，而呢一啲嘢比起你食藥飲酒係好得多咯嚇。非常好。OK， 咁好快咧，亦都就嚟要中秋節啦嘛。我哋下個星期再做節目嘅時候咧，中秋節已經過完啦。咁我哋喺度藉住呢個時間，趙博士有冇乜嘢想同我哋收音機前面嘅聽眾朋友祝福嘅？因為下個星期一就係中秋節嘅正日子啦。咁梗係即係祝福你哋身體健康啦，你哋樣樣都快樂，記得快樂時候快樂啊，記得去笑。去開心，唔好快樂嗰陣時咧就撥走佢，呢啲好重要嘅。咁我下個禮拜同你再做訪問咧，就已經係我就出咗差喺 Boston 啦。咁我喺嗰陣時又會繼續祝福你哋啦。我哋成日都諗住你哋，所以先做呢啲節目噶。所以你哋要加油，俾心機。OK， 好，唔該晒趙博士，亦都祝趙博士咧合家中秋節團圓快樂，我哋下星期同樣時間再見。多謝。OK， 下個禮拜見。好，拜拜。拜拜。